咁佢啱就俾藍色呢兩條邊你打直打橫，咁仲有紫色嘅都俾咗你。咁嗱，你好快咁多一篤機咧，就計到黑色呢兩條喎。咁你減法嚟嘅啫，將960減480就會計到480，將597減280就計到317。咁呢個好基本，你mark翻低先。咁另外佢係一個 rectangle，咁所以咧你會有啲直角嘅。好，咁依家咧我哋要揾呢個嘅 DH， 其實我會睇呢個三角形嘅，咁或者呢個三角形啦。睇下邊個三角形有多啲資料先。咁其實左邊都係597。嗱，咁其實計邊個會好啲咧？呢個時候咧就真係要靠你自己睇諗唔諗到嘅，因為呢啲我都講句難題嚟嘅，冇一個絕對嘅方法嘅。咁但係我就會觀察到咧，其實呢隻角有機會計到，所以我會選擇睇呢個三角形去解呢條。點解呢隻角我話容易啲諗咧？因為呢隻角咧其實係解上邊呢隻角，然後呢一度咧90度啊。咁所以我就將90減上呢隻角就會計到藍色呢隻。咁點解我會咁諗咧？因為我見到呢度有個直角三角形，所以其實直角三角形嘅情況底下咧，我應該會容易啲計到呢啲角嘅。呢個直角三角形啦，咁我哋都用 tangent， 咁打直除打橫，咁 shift tangent 280除翻960，就係16.26度嘅，mark 低佢啦。其實有用嘅 ，save A 先啊佢。咁我哋90減翻呢一隻，咁呢隻 save 喺 B 啊。咁我哋一陣要用噶啦。好，咁依家咧就其實好明顯咧就要計埋 AH， 咁你就可以集齊 SAS 嘅，翻呢個三角形咧去揾 AH。咁依家就你唯有諗辦法睇下可唔可以計到啲角㗎啦，要靠你大家睇下諗唔諗到啦。咁其實咧計邊隻角咧係要計呢一隻嘅。嗱，因為呢一隻呢度個平行線嘅，其實會等於下邊呢一隻 EGC。咁 EGC 咁你話咁，但係呢隻我揾到咩？咁呢隻咧就有個技巧嘅。咁假條直線咧，其實呢度就有個直角三角形，其實打直都係197，打橫咧其實有冇咧係有嘅，其實就係將呢一忽減去呢一忽，因為呢度其實係個梯形嚟嘅。咁所以咧就係638減480，但係158。好，翻 tangent 呢兩條邊，咁都係 shift tangent， 就係打直除打橫係597除158。好，咁就計到呢一隻角㗎啦，就係75點幾度。我 save 喺 C 位啦。然後咧，其實我依家要揾藍色嗰條邊啊嘛，咁咪對住 C 咯。咁但係呢個638咧係對住呢隻角，咁呢隻角你將180減 A 減 C。好，咁呢一隻 AHE 咧就88度嘅，我 save 喺 dot 啦。好，咁你而家有一 pair 嘅，呢條數咧要比較複雜。AH 除 sin C， 嗱依家做 MC 啫，咁我寫得簡略啲啦，就會係638除 sin D。好，咁我篤機啦，638除 sin D 就乘翻 sin C， 我就計到呢條616.9咁樣嘅，咁我 save 低喺 dot 啦，係咪 save 低喺 X？ 好，咁依家其實集齊 SAS 㗎啦，就係呢條同呢隻 boy formula 2。好，搞掂。咁所以答案就係728.5啊嘛。咁所以你3個 significant figure 就729。OK， 好，咁完啦。答為 boy。呢條其實真係比較難。呢個方法咧就坐標方法，咁咩嚟嘅咧？咁呢個方法比較新穎，咁所以可能好多人你都未聽過。咁就係咧，我當假設呢個位置咧係00，咁我哋就可以 mark 翻圖入邊嘅呢啲位置，做一啲坐標。點樣 mark 法咧？例如呢度向右行480，咁係咪480咯？咁跟住呢度行咗960嘅，咁960零。咁如此類推咧，你就可以 mark 晒成幅圖嘅坐標。咁 mark 完啦，嗱呢度要啲時間嘅，你睇翻個坐標向上或者向右嘅一格咧，咁你可以 mark 晒呢啲坐標啦。透過坐標咧去整一啲直線方程，去解嗰啲
你想要嘅嘢。咁其實依家我要揾呢條線啊嘛，我只要揾到 H 嘅坐標咧，咁我就可以計到呢條線嘅距離嘅。如果係一啲咁嘅長方形嘅題目咧，其實你要 mark 呢啲坐標就好輕鬆嘅。情況你覺得好冇用，咁嚟呢條其實你 mark 咧就唔難嘅，因為啲長方形打橫打直去寫啲坐標嘅啫。但係我要計呢啲直線方程，咁嗱要解呢個坐標咧，其實我就要用呢條同呢條呢兩條線嘅直線方程交叉點。但係我咪好麻煩咯，我啲坐標咁樣衰嘅，咁我咪有排計咯，用直線方程。你用人手計就梗係有排計啦。咁所以呢度用 program 去解嘅。咁不過如果你未入嘅，咁你就稍微望一望咯。咁其實個 program 難操作嘅。program 3咧，咁 program 3咧更新咗個功能，之前就係 log 嘅可以減壓。但係嗱，依家我哋唔係做 log 嘅。咁如果你唔係做 log 咧，一開頭打00就得㗎啦。咁我哋就呢個 program 嘅作用就係你入啲坐標。咁入啲坐標咧，你就可以直接變咗個直線方程。例如假設我要計呢條，咁我就入480、638、597，咁所以依家入啦480、638、597，咁基本上第一個數字就係斜咗嚟嘅。咁你撳一撳分數個掣咧，就轉咗啦。咁所以咧，第一條式就係個 GE 就係 y 等於597 over 158x 減嗱呢個數咁大咧，照抄嘅啫，因為你讀 program 嗰陣都係。跟住我哋就寫埋 AF， 因為我要計呢兩條線嘅交叉點啊嘛。咁 AF 再嚟嗰次 program 300，咁 AF 就入呢兩粒點啦。咁所以就597、960、317。好，咁抄低啲數字得㗎啦。咁呢個就 y 等於-7 over 24x 加597。嗱呢度咧係用咗 y 等於 mx 加 c 個 form 去寫，咁所以你只要抄低嗰兩個數字去 mx 加 c 就得㗎啦，個 format。我哋要解咗個方程就用 program 1嘅另個功能。嗱咁但係我哋個 program 係 ax 加 by 等於 c， 咁呢啲爛數唔驚嘅，照用嘅啫。咁即係我哋要做啲咩？你當咧就係將呢嚿嘢搬咗個左邊，咁咪即係負咯。搬咗個左邊之後，減啊嘛。咁所以我而家篤機咧，第一條式就係負呢一個-597除158，跟住就1個 y 嘅，咁就1，跟住就打呢一個數，因為右邊咧剩翻呢個數嘛。-143,280除79。好，第二條式就係、又係啦，將呢嚿嘢搬翻個左邊咧，咁搬個左邊就加個路變咗。加㗎咯，咁所以就7除24，跟住就1個 y 嘅加1，跟住就597，因為呢度剩翻597。好，咁就解咗個坐標啦。個坐標大約啦，大約得㗎啦，592.28，跟住就424。筆試定理咧，去計呢個距離。咁其實呢度可以用翻快啲就 shift 加嘅。就同頭先嗰個一模一樣啦，咁所以答案就係、都係 boy 嘅，因為呢度你當要計呢條斜線嘛，用翻派咗 formula 咁樣啫。